好多人都試過啦。嗱，我泡一泡俾你睇下呢個雪糕。原本係落嚟嘅。呢昆侖雪糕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同佢講話開工大吉，咁不如俾翻之前嗰個價啦。哦，咁佢原先得六盒係咪？係啊，原本佢話變翻6盒，我話你都準備初8開工啦，咪講咗一大輪祝佢開工大吉啊之類嗰啲賀詞俾佢咯，跟住佢話好啦，俾翻8盒啦咁就。係啊，因為早年你睇啊，啲細蚊仔大人晚晚 BBQ 食幾多清嗰啲上火嗰啲嘢啊，我都懶得煲涼茶啦。呢啲又方便，直接沖俾佢哋飲，佢哋又中意飲。涼茶有少少嗰啲味啊，捉佢哋飲都唔肯飲啊。沖呢個菊花茶，裝落呢個都都中意飲。幾下火嘅。你早年呢段時間差唔多年29又燒烤，初1又燒烤，差唔多晚晚都搞燒烤㗎。飲呢個茶真係好好啊！個雪糕呢就係佢係昆侖山個雪糕，大家都知啦。雪糕同我哋出邊哇！而姐姐即時就沖嚟飲啊！我即時沖一杯俾你哋睇。呢個雪糕呢，咁佢係獨立包裝嘅。嗱，佢係咁樣，你帶去飲茶放喺個白點樣？咁你上車啦，榮哥。嗱，買埋。好，我準備上車啊！但係呢個庫存就唔多，就得20單。得20單哦，20單。表妹上車啊！嗱，咁我哋直接咁樣沖嗱，直接沖佢就得噶啦。沖咗之後，我呢個唔係嗰個透明杯哦。沖咗佢之後咧，咁佢啲水大家都知啦。我用嗰個隔層杯沖出嚟咧，嗰啲茶水咧好清好香噶。係，佢好好飲嘅。嗱，你係 BBQ 啊、上火啊、過年啊，你食一啲咁樣嘅熱氣嘢啊，係比茶葉好飲好多，冇錯。上熱氣啊嗰啲朋友仔，你哋去拍佢。嗱，99蚊8盒，係99蚊8盒嘅，非常之好哦。呢個非常之好。佢係真正嘅昆侖山雪糕，昆侖山雪糕啊！大家都知道啦，呢個係點樣啊？我哋以前係公屏上邊先至可以飲到嘅。咁佢係點解會冇錯？新疆嘅昆侖山雪糕，佢熱氣，你上火啊、熱氣啊，你呢個你可以長期飲㗎。你哋可以加啲點樣啊？杞子啊，買咗啲放啲陳皮啊、杞子啊，或者陳皮落去又得啊。嗰個。圓肉啊落去又得啊，搖花旗參落去又得，非常之好嘅，冇錯啦。你早上起床嘅時候，個嘴巴有異味啊，有口臭嘅朋友，你哋去拍佢。嗱，佢99蚊8有幾多啊？99蚊8佢就有點樣咧？有8盒，一盒有12包，一盒有12包。係啊，佢呢啲菊花咧，即係同我喺出邊買嗰啲杯菊啊，完全係唔一樣㗎。佢咧，你放喺嗰啲透明杯嗰度沖出嚟嗰啲湯啊，嗰啲茶湯係又清又香㗎。睇下嗱，你啊！哇，好清好靚嘅，沖出嚟啲水，少少就得噶啦。食嗰啲瓜子啊，食到個喉嚨都有啲乾乾地，飲一杯呢啲茶超舒服。係啊，過年我都知啦，煎炸嘢食得多啊，佢就咁樣啦。呢個係透明杯，嗱，俾你哋倒出嚟俾你睇睇啲水，哇，真係，你睇，好，倒出嚟啲水嗱，又清又香啊，嗰啲茶。嗰啲味道都好喎，細佬哥時啲咁啊，你濕熱啊、屙屎啊、膠殘啊啲朋友。我屋企嗰2個發嗰龍啊，我自己煲涼茶，佢唔肯飲㗎，我沖呢個俾佢，佢咕咕聲咁飲。發8啊嚇，拍1發8啊，8盒啊，你睇，食啲煙食得蚊香多啊，食得蚊香多個朋友啊，你哋就去拍佢，食得蚊香多啊，細佬哥啊，然後喉嚨痛啊，食一煎炒醋熱嘢啊個朋友哦。仲有我哋過年嗰陣啊，食嗰啲油膩嘢多啊，都可以加我哋啲山楂一齊嚟沖水飲啊，係可以消滯嘅。有冇得試飲㗎？有哦，有得試飲。係，你哋可以打開1盒，你哋可以泡一泡嚟試一試飲。如果你話真係覺得同出邊啲唔一樣，你都可以退貨嘅。但係我哋呢個係真係試過，同我哋出邊買嗰啲杯谷係完全唔一樣嘅，係好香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哋可以拆1盒試咗之後可以試，好似試3包係嘛？試3包，你哋覺得試3包，你哋覺得好嘅，你就留；唔好嘅你就退，就咁樣。所以佢係可以。我家婆啊，有時早上啊，出去出邊茶樓飲茶都要帶埋出去飲啊。係啊，呢個係咁樣嘅，我都係㗎。去茶樓飲茶我都點樣？想加點樣咧？幾粒杞子落去，杞子大家咧清乾蓮目，佢唔會寒涼，或者加幾片花旗參落去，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咁大家都知啦，佢呢個雪谷同其他嘅雪谷唔一樣咧，就係因為佢嘅係唔寒涼㗎。我仔前幾晚燒烤，就晚上瞓覺見佢吐氣出嚟嘅個嘴好一大陣味啊！我沖俾佢飲，第二日即時又好瞓。一啲味都冇㗎，個嘴吐一啲味都冇。你加陳皮落去，
加陳皮落去就完全唔會寒涼，加啲陳皮絲啊，上次你哋咪買咗啲陳皮絲嘅，加啲陳皮絲落去，明唔明啊？咁就好好噶啦，最主要佢係平啊，咁啊靚，呢個雪糕完全唔一樣。嗱，佢拋開嚟啲顏色，你睇下啲顏色幾靚，佢好香嘅，佢又唔苦，細佬哥大人都啱飲嘅。係啊，呢個冇錯啦。你最後點廿單，個最後仲有3單嚇，呢個菊花最後仲有3單。